Hello，大家好，又到 Billy 講錶世界。今集咧，大家有冇覺得個氣氛好沉，氣氛好神秘？咁係嘅。今集講呢隻錶咧，可以話係難得一遇，亦都充滿神秘感。咁但係呢隻錶代表咗兩個唔同嘅層面。你可以話係一隻好神秘、好優越，唔係個個人擁有個錶，但係亦都可以話呢隻錶係錶壇嚟講嘅本質，亦都係一個神話。好啦，翻轉頭啦。嗱，其實咧我咁講啦，今集咧呢隻錶咧，我想講嘅就係 Design Individual 嘅黑聖杯啊，就係 Holy Grail。咁大家可能呢隻錶聽都未聽過，喺互聯網上邊或者應該咁講啦，我話好多人會攞呢隻錶佢作為一個甚至乎係一個神話咁嘅形式去研究呢隻錶，去講呢隻錶咁。個原因係由於價錢啦。嗱，Holy Grail 咧，其實呢隻錶咧就係一隻由571帕德菲列咧去改裝而成嘅。嗱，大家如果有留意我上一集講緊 Design Individual 嘅話咧，咁都引嚟好多迴響啦。咁又好兩極化嘅。咁我話有人就覺得改錶點啊，呢個價錢咁樣密咁。我話有人覺得隻錶呢類錶喺另一個環境、另一個世界，代表另一個身份咁。我話嗱，我個人都會有嗰啲咁嘅感覺咁啊。其實我哋玩錶咧，通常都有我啱啱咁講啦。我話我要嘅係一隻錶帶嘅感覺啦。咁我話咁如果我係能力負擔得到嘅話咧，舉個例子，點能力負擔得到咧？其實如果講緊我唔介意講緊200-300萬去玩一個遊戲咁，我話去買咗我中意嘅嘢咁，我話去突出咗我嘅喜好啊，或者我嘅身份啊咁買一隻改裝嘅錶咧，我啲都唔覺得有咩特別嘅地方啊，即係我唔覺得個係好誇張啊，或者係會點樣啊？同樣大家諗下，如果我講緊800萬買層樓，同我講緊8000萬買間豪宅，甚至乎係2億買間豪宅，其實都係住啫，可能都係3000尺嘅咋，可能都係4000尺嘅咋。即係例如好似我屋企咁，我話咁1000零2000尺 around 呢啲喎，但係就唔使過億啦，即係好平啦嚇，即係講緊市價嚟啦，咁啊喺啲所謂市區啦咁喎。但係如果我要買喺成棟別墅嘅喎，都係可能1000零2000尺，但係講緊可能已經係億幾2億啦咁。咁大家問題啦，都係住啫，咁點解要買層靚啲嘅樓，與成人住過億嘅樓咧？咁我話同邊個道理都一樣，揸車嘅道理都一樣。問題只不過你能唔能夠負擔到咯，或者你係咪對呢個地位咯？如果我有朋友身家可能講緊幾億身家嘅，咁買隻改裝錶，我中意咪得咯？咁我覺得玩錶嘅態度其實係一種咩咧？型啊嘛，呢啲叫做好啦。多咗咁大嘅圈子，只不過想帶出咗咧，呢隻錶未必我能夠有能力買到，但係我好希望好開心地能夠將我呢隻錶咧係介紹俾大家。今次講嘅就係隻黑聖杯睇片。嗱，今次咧，大家拍咁多集嘅話咧，第一次見我戴手套啊，係嘛？無論講緊 AP 50週年啊，去到隻錶講緊400-500萬啊，我都唔戴手套嘅。我成日講咗㗎啦，要我戴手套我唔怕啦。啊，我講錶有樣嘢，不過今次有啲特別嘅地方，呢隻錶咧係香港首發嚟嘅。咁啊，由於我要尊重翻擁有者啦，因為呢隻錶咧其實係講緊香港嘅 AD 咧攞到手之後嘅話咧，未送到個客手上，咁中間偷段時間咧去拍呢隻錶出嚟嘅。咁所以我唔能夠即係喧賓奪主啦，錶主都未摸隻錶，咁唔通我唔戴手套咁唔得啦，係冇？咁 OK 嘅。咁呢個我係尊重呢件事嘅。嗱，望下 Design Individual。嗱，我覺得呢隻錶咧，其實喺研發過程裏邊，我大概要9個月度啦。咁我話咁，但係即係俾人個感覺咧，我覺得呢隻錶即係我好神秘啊。但係我又覺得佢個包裝咧又唔係好神秘嘅喎。坦白講，即係如果我 expect 呢隻錶咧，而家我頭先講個價啦。而家由於歐羅跌咗個關係啦，我呢隻錶而家大概係150萬度啦。我覺得非常抵買，因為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其實571嘅正價鋼錶嘅話咧，炒價大概都係123、145呢啲價嘅啫。咁如果你話去改埋，仲揾呢個設計都係150萬嘅話咧，你係抵唔抵大？勁抵大！好啦，嗱，緊張嘅時刻嚟啦！哇！嗱，各位觀眾，講我個 fans，我諗講啦，有時喺錶嘅市場上邊，錶嘅世界上面，如果我哋玩錶呢班中意錶嘅人咧，錶好多好靚嘅錶，例如可能講緊例如呢類嘅錶啊，
或者 Rich Mille 啊，或者嗰啲更經典嘅錶啦，譬如 Rainbow 啊咁我哋唔一定要擁有嘅，因為有時候如果你話隻錶我靚就擁有嘅話咧，我諗個個都唔得㗎啦嚇。就算我任何咁都，除非真係講緊即係去到咩地步先能夠做呢個樣嘢咧。咁但係當我哋欣賞呢類錶嘅時候，我哋應該用欣賞角度去睇呢隻錶，無論佢係一隻改裝錶啊，或者係一隻有工藝嘅錶啦，或者係一隻所謂而家最多人插緊嘅勞力士啊呢類炒嘅錶咧，其實每一隻錶本身擁有自己都係擁有佢嘅特質嘅，咁只不過問題你用咩角度 angle 欣賞嘅。好啦，嗱我都有啲手震啊呢隻錶，嗱全隻錶咧大家睇下咯。嗱呢隻錶咧其實採用嘅咧全個機身嘅裏面嘅機芯咧都係571原裝機芯啦，因為係571改嚟㗎嘛咁喎。嗱最難嘅地方就係咧喺呢個設計上邊嘅話咧，呢隻聖杯咧 Holy Grail 咧黑聖杯咧佢就混合咗咧 carbon fibre 同埋咗就係講緊有唔同嘅金屬喺裏邊。嗱大家望一望錶身先啦。嗱其實咧喺571設計上面一向以嚟咧，啱啱琴日先同朋友傾緊呢個問題。其實咧係好貼，因為已經係喺571 Nautilus 系列裏邊嘅話咧，係最貼手、最薄嘅設計嚟嘅。咁成個錶嘅 dial 啊，呢個殼嘅設計嘅話咧，其原本質咧已經係好貼手㗎啦，已經係，因為係呢個最叫做完美嘅比例嚟嘅。咁但係今次咧喺 Design Individual 呢啲黑聖杯嘅裏邊嘅話咧，佢能夠做到啲乜嘢咧？喺個錶殼同個錶圈裏邊嘅話咧，用咗全部都係 carbon fibre 啦，咁呢隻最輕嘅物料啦，碳纖物料啦，咁咁而喺講緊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喺錶節裏邊嘅啦。我講過呢隻錶喺 design 同研究嗰度咧，我9個月嘅時間。好啦，咁大家見到啦，喺錶帶咧全條都係 carbon fibre 啦，但係中間嘅節位咧係用咗咧 steel 嘅 DLC 嚟嘅。咁因為希望突出翻咧呢個感覺就係話有喺啞色同令色之間咧，咁 DLC 當然係個拋光嘅形式啦咁令到隻錶咧喺神秘裏邊為咗咧喺燈光反射之下嘅話咧有啲唔同嘅閃爍嘅地方。嗱，全隻錶咧錶殼呢個 carbon fibre 嘅設計咧，成隻錶感覺係好有啲怪異啊！我淨覺得呢隻錶，所以呢隻錶命名就黑聖杯啦咁你見到錶身啦 ，index 當然啦，喺實用度嚟講嘅話咧，喺 index 方面嘅話咧，個可觀度好高啦。咁由於黑色襯托白色嘅關係啦，咁呢個夜光嘅底盤啦，咁而呢個大家望一望嚇，隻秒針咧都係黑色嘅拋光嚟嘅。嗱，如果大家有玩開571嘅話咧，大家知道571我有隻白色面啦，咁我話咧喺呢啲舊扣咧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當你拍出嚟望打開嘅時候咧係好辛苦嘅。咁但係呢一個當 DLC 做完之後嘅話咧，佢嘅感覺咧就比原裝嘅571咧個扣咧係易扣咗嘅，舒服咗。我望一望機芯咯喎，嗱仍然見到啦，帕德菲列嘅徽號啦，呢個係帕德菲列嘅家徽啦。個舵度你會見到啦，好明顯啦。咁啊，攝影師大特寫啦，咁啊記得 bear 翻呢啲 number 啦。咁呢隻咧係每一年咧限量生產咧係5隻嘅啫。咁所以咧我要保持一啲嘅錶嘅神秘咧，因為如果要追溯個錶主非常容易啊，因為每一年都做5隻錶。咁你諗下啦，咁你會見到嗱，見到呢啲位啦，全條帶咧仍然 keep 翻咧571原本嘅鉛薄啦。咁呢個係冇變嘅啦，呢個係。咁但係特別嘅地方就係喺 carbon fibre 每個節位之間加咗嘅係一個拋光令嘅 DLC 嘅一個鋼扣啦。好啦，咁啊趁而家上手俾大家睇下啦。嗱呢隻錶咧可以咁講啦，我話上手感覺係覺得好完全係好貼手嘅感覺啦。每一個環節啊，大家望一望側邊係完全貼手嘅呢個位。咁啊，其實本身571嚟講嘅話咧，已經係好輕嘅錶嚟㗎啦。咁再加埋呢個咁嘅用緊carbon fibre嘅設計啦，咁我話大家估下呢啲錶有幾輕大咗咩感覺？有幾重啊嗱？嗱，俾大家睇下係嗱，大家望一望咯喎。嗱呢隻錶咧稱出嚟嘅重量咧就係66克嘅啫。咁啊官方嘅申報咧就係80克啦，咁我話仲要輕咗。呢隻錶戴上手嘅時候咧就好似冇戴錶嘅感覺。嗱，咁當然啦。喺唔同嘅錶要求有唔同嘅嘢啦，例如你都唔可能我平時講我都係金錶一個重嘅錶啦，但我亦都唔會 apply 重錶或者係話個質感擺落去隻 AP 嘅 concept 度啦。同樣不過喺571咧有啲特別地方啊，因為其實帕德菲列嘅571 Nautilus啦，基本上我話個錶身都唔係重嘅，咁係鋼錶嚟噶嘛。
咁所以今次將Design Individual 咧，將隻錶用咗一個碳纖嘅設計，碳纖化咗成隻錶咧，除咗神秘感之外咧，係一個身份嘅象徵之外咧，亦都戴上手咧輕如無物，好有科技感嘅。咁呢隻錶就係佢特別嘅地方啦。嗱，咁啊講下呢隻錶本身嚟講嘅保用先啦。咁我話啦，咁其實呢隻錶咧個歷史背景咧，就係睇翻官網睇啦。冇話如果喺鑽研啊設計方面嘅話咧，10個月啦。咁如果做嘅話咧，大概8至9個星期就已經做到㗎啦。咁我話。而另外呢隻錶嘅保養咧，係去到大概係7年嘅保養嘅。咁大家所以買呢隻錶又唔需要擔心啦。咁大家呢樣嘢啦，大家如果留意一樣嘢就係話咧，喺呢啲咁嘅高車嘅消費上面嘅話咧，如果 service 唔有足夠嘅保證嘅話咧，就冇做呢類生意嘅。因為如果你諗啊，買一隻咁嘅價錢嘅錶嘅話，睇得飛利浦道一樣啦。咁即係話，因為大家都有講過啦，今時今日咧，其實 Design Individual 咧已經喺俄羅斯咧規模好大下㗎啦。咁所以做呢類嘅設計嘅錶或者改裝嘅錶嚟講嘅話咧，喺要求方面同埋保障方面嘅話咧，對於一般客戶嚟講嘅話，都可以話係幾有大嘅保信心㗎啦。咁當然啦，我都特登鳴謝咧，因為借出呢隻錶嘅就係我朋友嚇嘅 A， 即係講呢個 AD 啦。咁我話咁啊，由於香港呢隻錶咧屬於過境嘅性質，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非常之罕有。大家記得 drop 清楚呢隻錶嘅設計啦。咁今集咧講住咁多先，嚟緊都希望將一啲咧咁特別嘅錶咧，啲咁罕有嘅錶咧介紹俾大家嘅。下集再見，記得關注啦，拜拜。